粵語搞笑場面。對方咩？盛世地產揸 fit 人，我哋茶餐廳嘅業主綽號姣婆四，真名姣婆四，咩歲數30人？30即係虎，哇嚇狼虎年華姓陸，點嘅樣？年初四咁樣。咩話？年初四咁嘅樣？你都唔好聽我。年初四家有房，錢有死神，公有母君，點會好咁樣？宣盤有冇？有。咁我冇計錯，佢應該係水瓶座。水瓶座嘅特性外冷內熱，就好似呢個水瓶咁嘅樣，樽頸位好似好窄，但係如果你有本事入到去裏邊，其實係原始大森林，打關斗仲得。我講俾你聽啊，對付呢種女，一嚟就要一對居高臨下嘅眼神，一條強而有力嘅臂彎，將佢由肉海裏邊影爆出嚟。哎呀，佢啊，今次靠晒你，行運有夠有。哎呀，嚟啦嚟啦！一條強而有力嘅臂彎，居高臨下嘅眼神，你冇嘢啊？扑你個街啊！臭乞兒啊！咁樣犀利扮靚仔，死啊！